好，大家好，欢迎翻到嚟 Wilson 模型柜嘅时间。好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分享一下咧一个砌好咗啦嘅 MGEX， 咁就唔系单纯塑造嘅。咁我粗略讲下我做咗啲乜嘢加工先啦。咁就其实都属于一如既往㗎啦，睇开 Wilson 模型柜嘅朋友呢都可能知道啦。咁通常 Wilson 呢就会大家俗称为塑烧嘅一个做法啦。咁就其实咩意思呢，咁就係、是、我水贴会有上啦，但係呢其实呢你见到白色嘅甲呢、Wilson 系冇上色嘅，即係佢系我系冇重新再去油返个白色嘅。咁我就直接呢就上完水贴之后呢就烧光，咁就、令到佢嗰个胶嗰个质感呢就减弱返。呢、這个做法呢，咁有啲人呢会系砌起晒就一次过去喷烧光啦，咁但係 Wilson 呢就其实就唔会咁样做嘅。因为呢譬如呢啲拳头你见到啦，佢你见到佢系有反光嘅。咁同埋啲关节呢我亦都系冇做到一个烧光嘅。咁所以呢其实 Wilson 系唔系砌好晒先烧嘅，而系好似真系喷油咁夹好晒一支支件咧，就用一啲即系平时大家喷油啊成会见得多啦，即系呢啲钳咁样钳住一件件件咧，咁嚟去上色嘅。但系就我就唔想底色直接就上烧光咁解啫。咁嗱，今日咁既然做得呢个 review 啦，即系完成品啦，咁啊梗系一定会同大家讲下灯嘅。咁但系 before 讲灯之前咧，都会讲少少啊，有几方面啦。首先，因为我哋知道武器系一个旧武嚟噶嘛，咁究竟我哋而家睇实物佢个影响又大唔大呢？即系我哋知道个本体系新武啦，完全冇问题啦。咁我哋亦知道个兽龙系旧武啦。咁我今次呢条片咧，我兽龙亦都系贴咗佢专用嘅水贴噶啦，亦都喷咗色嘅。其实系啦。咁今次咧，咁我哋就首先逐样逐样同大家讲啦。好啦，首先呢就同大家讲下呢武器呢个部分啦。嗱，咁我哋见到嘅呢个 Beam Magnum 呢基本上係舊帽嚟嘅。咁佢但係呢佢呢、个用手揸呢个位呢，佢嗰塊件呢就出自喺另外一塊新嘅 runner 啦，即係我哋嗰塊模型架啦。佢喺新嘅一版件上面出現嘅，咁就取代咗一個舊帽，咁相信就只係單純咧 fit 翻咧，因為佢今次有固定造型嘅依個揸槍嘅手啊，咁佢就可能應該係 fit 翻呢個造型嘅啫，咁就所以就跟一個新嘅叫做手揸嘅位置啦，個槍後半 part 依一 part 啦，咁其他都係舊帽嚟嘅，咁但係咧外形上其實因為佢雖然係舊帽，但係本身佢已經係 AMG 咧。其实武器通常都唔会好大问题嘅，即系通常你系个本体可能，因为佢成个设计啦，成个 balance 上啦，就会有即系啲新旧版会有出入啦。但系通常武器个问题就相对不大，虽然系13年前开始就已经系用紧呢个造型咧，但系就因为13年前开始，其实啲 MG 亦都已经系成熟噶啦，即系大致上啲造型系成熟噶啦。不过咧，都唔係無懈可擊嘅。咁我點解話呢，大家如果見到呢個顏色你又有砌嘅話，你知道我呢其實個槍身呢個灰色呢，呢、這個我用得比較深嘅灰色呢，係其實係重新上個色嘅。個缺點就一定係個水口啦，比起個本體，尤其是本體今次呢可以話係用呢個 Undergate 地獄嚟去形容嘅，即係因為佢方便可能第時出鳳凰啊之類啦，咁一啲係即係遠觀少少，佢第時出佢呢個嘅衍生產品嘅時候，方便佢做各種嘅 coating 咧，所以佢好多嘢都做咗 Undergate 嘅，即係佢個本體好多都 Undergate 咗嘅。咁但係武器因為佢係舊武咧，咁就好多都唔會做 Undergate 啦。咁佢就水口都幾明顯，同埋即係呢個你見格靈式都係啦，佢都係屬於一個舊武啦。甚至乎嘅火箭炮都系旧帽啦，冇呢个水口嘅处理，咁就唯有咧就用上色，真系喷过晒啲颜色嚟去遮啦，因为都费事慢慢处理啦。其实我喷晒佢，用啲简单神之手眼嗰啲咧，将佢尽量剪平，然后喷咗佢咧，其实就仲快过我去慢慢去再去逐件去处理佢啲水口，整靓佢，而且亦都唔可能整得完美，即系如果单纯用塑烧嘅方法，唔可能完美。咁就呢、這个就系、是。佢武器啊，剩啊嗰啲舊武嘅處理嘅問題啦。佢今次個獸龍呢之前都有講過㗎啦，佢係可以呢直接就插住咗喺呢個我哋嘅燈箱度啊，即係我哋呢個燈箱個電箱呢，或者叫一個特製嘅地台嚟㗎嘛。咁佢就係 fit 返去插呢個地台，所以呢大家見到咁樣
摆晒出嚟，其实都唔会嘥嘅。即系个兽龙，即使我而家咁样摆啲唔系好夸张嘅 pose， 其实都唔会嘥咗个兽龙嘅，一样可以咁样摆到出嚟嘅。然后咧，我哋就讲下水贴嘅部分啦。嗱，今次咧佢嘅水贴咧，基本上系完全重新设计，就唔系过往旧 KA 版嘅嗰个水贴嚟噶啦。咁佢大家可以见到咧，即系尤其是最明显就系呢个01啦，即系之前系唔会咁大个 number 摆个膊头嘅。咁今次就比较，我觉得算系几有大胆啲嘅。但系今次就我觉得我自己几中意嘅。即係一來佢用嘅顏色係啲灰色依啲咧，比較個沉穩少少嘅顏色啊，亦都唔係好令到佢花呢碌，但係有張咁樣大張嘅水貼搭喺膊頭咧，呢、這個就單純自己口味嚟講，我覺得幾好嘅，因為佢隻嘢本身咧咁白雪雪好單調咧，有一個咁樣嘅 logo 咧又唔會太多，係啦一個咁嘅大 logo 啫，其他都好細嘅，即係譬如你見翻嗰啲獨角獸啦。呢邊嘅 RX Zero Unicorn 啊，依啲啦，形式翻好依啲咧，全部都係好細粒啫，咁就一張突然間咁大嘅啫，咁就我覺得幾好。同埋佢今次咧，有時依啲咁樣列夾咧，一張大水貼咧，有時佢係會俾一大張你，然後叫你解開，自己解翻開個坑。咁佢今次就有兩種俾你揀嘅，一個就係咁樣已經斬開咗幾忽嘅俾你啦。另外一種就係一大塊可以俾你自己斬嘅，所以我係仲剩咗一塊完整嘅01嗰個水貼喺度嘅。嗱，咁除咗水貼咧，今次仲有一個比較，我覺得特別啦，或者叫搞笑嘅地方咧，就係佢跟咗依粒人仔嘅。咁啊 ，Wilson 就即係手痕啦，嗰陣時即係盒嘢咁貴買翻嚟，啊遊埋佢啦，不如咁樣就係、是、老豆啦，人仔啦，啊 Cardius Bistor 啦。依、這個底座咧，你見到大家見到依個長方形底座咧。其实啱啱好 fit 翻喺依个窿度嘅，可以俾近啲大家睇一睇咁样啦，有啲栏杆喺度嘅一个位啦，系啱啱好 fit 翻落依个栏杆位嘅。如果你咧即系将只 unicorn 咧褪翻到最后啦，或者应该咁讲，调翻转系个将个龙推翻前，咁令到只 unicorn 咧贴服咗喺个龙嘅时候咧，依、這个爸爸就可以啱啱好就可以对住个驾驶舱啦。即係重現翻佢幕，喺劇裏面嗰一幕，喺送咗班拉住入去之後，咁佢自己揭開艙門飛咗出去，跟住然後爆炸死咗咁嗰一幕咧，就可以用翻依個場景去做翻啦。不過咧，就因為始終咧玩得依只咧，其實主要都係玩佢個燈啊。咁我變咗就唔係太想將佢成日變嚟變去，就好少可。將佢變翻做 unicorn mode 啦，因為佢其實變咗 unicorn mode 咧，佢個分別就同翻舊 K 版就相對細啲，因為佢舊版同新版嗰個最大分別喺之前我開箱都有俾大家睇咧，其實最主要都係咧只腳係最大分別嘅，即係其他當然有啲幼咗粗咗係一定有啦，個頭大咗啦比起之前，但係我覺得只腳嗰個形狀今次係靚好多嘅，但係一變翻 unicorn mode 咧一矮咗咧，其實又唔係太大分別，呢個係今次其中一個即係啲玩味比較多咗啊！今次依一盒嘢，咁就當然佢係好多嘢係收咗你錢，即使你唔喜歡啊，咁佢都已經附送咗俾你啦。咁但係就單純以個玩味嚟講咧，如果譬如你就算之後出病書啊或者鳳凰啊都唔關你事，你就係咪咧就係買一隻嘅話咧，咁依只我都覺得都一盒裡面就玩到好多嘢都係 OK 嘅。咁就最后我哋就同大家试埋个灯啦。今次我自己嘅評價，我就覺得咧，即係不過不失啦。即係如果十分嘅話，你俾我俾7-8分到啦。因為即係唯一扣分就可能真係在乎翻大眾角度嚟講，佢係一個比較貴啲嘅產品嚟嘅。但係產品本身嘅表現咧，其實我係非常之滿意嘅。外形係一個好好同 PG 嗰個外形好接近嘅外形啦。
咁甚至乎除咗冇咗一个叫做咩 uncage 嗰个形态之外，佢个成个全身比例，我觉得甚至乎比 PG 嘅平衡再洗练多少少添。咁同埋佢今次跟嘅呢啲咧，Wilson 系好鬼在意呢啲嘅，嗰啲固定嘅手型啊，我其实几中意固定嘅手型嘅。因为始终咧，佢今次系有跟可动，只系全可动，即系 K 版 New 高达啦嗰啲嘅手型，系过瘾嘅，即系你可以逐只手指喐晒，系几过瘾嘅。但系有两个问题，一就系强度嘅问题，即系佢嗰啲摆得耐啊咁嗰啲咧，啲手指系有机会甩出嚟嘅，即系你嗰啲胶耐咗氧化咧，硬化咗咧，咁佢啲手指系有机会甩出嚟啊，或者你甚至乎唔好彩扭断啊咁嗰啲啦，甚至乎有时你新嘅时候咧，因为你剪佢出嚟，然后要扭一扭佢先噶嘛，扭翻靓啲形状先噶嘛，扭嗰个过程都可能出事噶，即系褪咗佢出嚟啊咁嗰啲，即系玩得 RG 多，以前嗰啲可动指大家应该受唔少啦。老实讲 ，MG 嘅呢啲可动指我都领过嘢嘅，即系褪咗出嚟，然后你就算装翻入去都好松啦，咁样我都有遇过呢啲问题，就比较多呢啲问题。咁我中意如果有固定手，即系两个俾我揀晒咪最好咯。如果净系得可动指嘅话，就可能差啲，但系佢今次俾晒两个选择你，即系贵就贵啦。不过就佢呢啲嘢都做足嘅。嚟緊會唔會有病書咁，或者系以病書或者病書 non， 究竟系边一个形态登场呢？咁大家不妨估下啦，我自己呢就断估都系直接病 Shinon 㗎啦。咁睇下佢如果唔知佢会唔会一样出返咁大盒啦，如果都系咁大盒，佢可能包晒病 Shinon 同埋普通，即系用爪嗰个病书呢，即系前期少少啊十二妹揸个嗰个病书呢，就睇下佢系咪包晒所有装备俾你啦。咁我諗佢如果出到咁大盒嘅话，就应该要咁做啦。但系如果佢可能褪一步，今次就反而細合過依個一號機嘅話咧，咁就另作別論。就因為病書應該唔會跟手龍啦啩，咁啊唔知啦。同埋今次FA 件話可以用翻舊嗰部 K 版啫，但係咧我都依然覺得佢 PB 係會出一個即係 Full Armor Set， 就跟新嘅水貼嘅。咁大家又点样睇呢？咁又不妨喺留言度同我哋讲下啦。咁如果鍾意我哋嘅 review 呢，就记得俾个 like 我哋啦，咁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最紧要呢就係留意住我哋日后嘅节目，揿我哋个啷啷，咁呢我哋就会带俾大家一啲好除咗模型之外好唔同嘅其他节目啦。咁好，我哋就下次再见面，拜拜。